好啦，咁我哋就講解翻 HSS 4005 CA2 T07點樣做啦。咁首先咧，你就先 download 翻 T06個 zip file 落嚟啦，咁然後就 double click 解壓翻佢啦。咁加完之後咧，我哋就改名改翻做 T07啦，跟住先喺個 Unity Hub 度咧開翻呢個 project。咁所以就係啦，記得改翻做 T07先啦。咁如果你個名之前唔係跟個格式改嘅，咁你記得跟翻個格式去改翻名佢啦。好啦，咁啊改咗做 T07之後咧，就 login 翻個 Unity Hub 啦，然後就撳 add 緊翻 T07呢個 folder， 跟住 open 啦。咁你開翻 T07呢個 project。咁我哋 T07咧就會嘗試將我哋個 particle effect 咧加落去個人體嗰度啦。咁而今次咧個人體我哋就會遮住咗嘅，所以你應該就淨係會見到個 effect 嘅啫。好啦，咁我哇！做乜你諗嘢係咁成條片？呢個條 link 係咪4唔同9啊？喂，咩事啊呢個？好啦，咁我放大翻個畫面啦。好，咁我哋做完 T06之後咧，你就應該係開住咗 Simple AR 嘅。咁我而家咧首先就係啦，開翻你個 menu 先啦，我哋 update 翻佢變翻做 T07先啦。即係呢度呢個直接加條線，大家都做。係啦，咁我喺翻 menu 嗰度啦 menu 1就唔好搞佢啦。咁又打翻開個 canvas， 個 viewport content， 跟住 title label， 咁啊 update 翻做 T07啦。咁你日子如果有更改，你就 update 翻做最新嘅日子啦嚇，即係 update 翻你做呢個 T07嘅日子啦。好啦，咁呢個menu update 咗之後咧，你就可以 save 咗 menu 先，撳翻 file save， 咁啊等佢冇粒星先，咁啊呢個 menu 冇粒星啦。好啦，然後我哋就去翻個 body tracking 嗰度，咁啊 Senses body tracking， 然後揾翻 human body tracking 3D， 咁啊打翻開佢。好啦，咁咧係啦，如果之前冇加翻個self test 嗰啲，咁我哋加翻個 self test 落去啦嚇。咁又跟住之前 T0應該 T04咧有做到嘅話咧，咁就可能已經有啦。咁我呢個 delete 咗去，重新同大家做一次。咁就係確保咧，你開個 3D human body tracking 3D 嘅時候咧，就會見到翻一啲嘅資料。咁你可以咧照抄翻 menu 嗰度過嚟，或者係咧喺 menu 呢層啦。我呢個 save 咗之後，我 delete 咗個 test。係啦，我就係要翻呢一個嘅啫，其實要翻呢啲資料。咁我就除咗喺個 main menu 會見到呢啲資料之外咧，我都想話喺個 human body tracking 入邊咧 3D 入邊都見得到。係啦，咁其實咧我爭第一個。算我直接 copy 呢個可能仲快。係啦，咁我 right click 呢個 title label copy 咗過去啦 ，copy 呢個 right click copy， 然後揀翻 body tracking 裏邊嘅 human body tracking 3D， 跟住揀翻 canvas paste 入去，係啦。好啦，咁啲字就已經打翻晒喺度啦，但係咧個位置就可能唔啱嘅，即係個 canvas 喺呢度啦，我哋啲字咧就喺呢一度。咁同埋依家你見到啲字好似唔係好 show 到出嚟啦嚇。好啊，咁我哋要執一執佢先。咁去翻個 title label 度啦，然後咧上邊嗰啲位置咧。我要將佢搬翻個 canvas 度先，係啦，喺個 canvas 入邊。好啦，係啦，頭先我貼嘅時候咧，可能冇 right click 到落 canvas 度 paste，
咁啊貼咗喺出邊啦。咁依家記住搬翻入去啦嚇。總之佢係屬於個 campus 入邊嘅。係啦，咁你就會睇到呢啲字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可能綠色唔係好靚啦，咁同埋我啲 X 都要搬翻正佢先。呢度嗱，因為你有個劉海嘅，即係有個鏡頭喺上面嘅，所以咧你可能都要闊翻低少少，闊150俾佢先啦。咁啊，另外呢個闊度就冇乜所謂啦，高到150掃到啲字出嚟就 OK。咁另外就啲字體咧，我用住綠色先啦嚇，因為我而家個後邊有啲淺色或者白色嗰度睇得唔好清楚，咁我而家用隻熒光綠俾佢先。好啦，咁啊一樣喺個 Human Body Tracking 3D 度咧，加翻 Canvas 裏邊加翻啲雜資料，咁啊跟住 File Save 啦。好啦，然後就我哋就開翻我哋個方塊人先。咁就應該喺個 My Prefab 裏邊有個 My Skeleton Bottom Full， 咁啊一個方塊人嚟嘅。係啦，咁啊如果你之前 T04嗰度冇做到嘅話咧，就未必會有呢個嘢嘅。咁你就去翻 Moodle 咧 download 翻有個叫 My Skeleton 嘅assets 啦，然後就撳 assets import package import 翻入嚟。咁但係 import 完之後咧，你係要將呢度喺呢一度咧，要最頂嗰層啦 My Skeleton Bottom Full 度 add 一個 component 加翻呢個 bone controller， 即係你撳 add component， 然後 search bone， 咁啊揀翻 bone controller， 然後咧你就要將第二個 ROOT 拉入嚟，記住係第二個啊，唔係第一個。即係將呢個 ROOT 拉落嚟呢度，係啦。即係如果你之前未做嘅話咧，記住做翻呢個步驟。好啦，咁好啦，再講一次啦。你打翻開呢個 My Skeleton Bottom Full， 咁咧 check 下最頂呢一層有冇一個叫 Bone Controller， 係啦。如果冇咧，你就撳翻 add， 跟住加翻個 bone controller 落去，然後呢度咧第二個格仔咧就要指翻落去呢個第二個嘅 wood 度，即係將呢個第二個 wood 拉落嚟，咁啊指翻落去，係啦，你要 set 翻呢個嘢啫。咁如果佢有啲其他嘢唔係呢個 bone controller 嗰啲，就 delete 晒佢啦，即係撳呢3點。remove 咗佢，我要嗰個係 bone controller， 前面冇嘢㗎，直接係 BONE 呢一個嚟嘅。好啦，咁啊呢個 set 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複製一個出嚟，揀咗佢啦嚇，跟住 command D。咁我叫呢個做 My Skeleton Trans Effect， 係啦，即係透明有 effect 嘅嘢。Trans effect， 好啦，咁我先加 effect 落去先啦。咁你睇下你個 effect 想加喺邊度啦？如果你係想加喺隻手度嘅，咁我就好似上次揾個機械人咁樣啦，我就揾翻佢隻手。例如我想加喺隻右手度，好啦，跟住就。右手就係呢一嚿啦嚇，右手呢一粒，係啦，咁咧記住喺撳落個 Cube 度啊 ，Cube 嗰度，咁跟住咧你又睇下你想要邊隻 effect 啦，例如我頭先，我要翻我個，算啦，我要 Fireball 啦，係啦，咁我就將呢個 Fireball 咧拉入嚟呢個 Cube 入邊啦，好似頭先咁。拉佢入去個 Cube 嗰度。好啦，咁啊裏邊會有啲唔同嘅粒子效果啦嚇，咁呢個你睇下你有冇嘢要修改啦，你可以改呢啲數值嘅其實。咁但係因為呢啲數值咧就都幾繁複下嘅，咁我就唔逐個講啦，你有需要再可能揾翻我啦嚇。好啦，咁我加咗隻右手個，記住喺個 Cube 度啊，唔係
個 hand 度 hand 係一個位置嚟嘅，實際要加到嘢嘅就係啲黃色立方體。好啦，咁如果你驚冇咗個立方體人，你對唔啱嘅，咁你可以咧就而家標咗嚟試咗先。咁如果你有信心嘅話咧，我哋就直接將佢轉埋透明啦。點樣轉透明咧？咁我哋喺上邊咧就 search cube cube 喺上邊 search cube。係啦，咁呢度啦下低咧就會將所有 cube 咧顯示晒出嚟㗎啦。好，咁另一方面咧，我睇下我個 material 裏邊有冇有個透明㗎啦，已經有個 transparent。好啦，跟住你就可以咧揀晒所有 cube。撳完第一粒，再撳最尾嗰粒，咁你就會揀晒所有 cube。然後你就去 Access 嘅 Materials 嗰個 folder 度揾 Transparent。你就將呢個 Transparent 咧，我好撚大鑊，我咪成份做過啊！搬落去，又搬落去呢邊啦。總之我哋會等你，放心。6點前做到。我5個鐘做一份，即今晚9點。結果就做。等陣先啊，我搬落去。O.K. 哇！下年會唔會又係讀呢啲㗎？應該係啦。跳樓喎！真係跳樓。我再揀多次先，佢間 unselect 咗。好啦，咁我揀晒呢啲之後咧，咁我拉佢呢個拉唔到嚟咧，我就係呢邊度改佢啦。直接咧換咗呢個 transparent。好啦，咁你拉個 transparent 過嚟啦嚇，你揀晒呢啲之後，份嘢開咗就拉晒過嚟。好，咁嗱睇下先嚇。嗱，我一改緊嘅呢個 MySkeleton 不嬲夫啦，咁唔緊要啦嚇。咁我一陣改翻名佢啦，係啦，因為我都 save 咗一個出嚟㗎嘛。係啦，而家你個立方體咧就全部變晒透明㗎啦，即係係啦，你見唔到佢啦已經，全部冇晒遮晒。好啦，咁跟住咧去翻我個 MySkeletons 嗰度，係啦，咁而家咧因為呢個係原本嗰個嚟嘅，我就反而透明咗呢一個啦嚇，咁所以我就調翻轉個名啦嚇，咁我就好嘢，做個 rename copy。都 好，OK。咁我呢個暫時改咗呢個名先啦。左定右？係啦，咁我呢個就左定右邊度？一左。屌我左手唔記得。cut 咗佢。有啲亂。係啦，調翻轉個名啦嚇，呢個係透明嗰個嚟嘅，睇唔到。咁呢個係我原本嗰個嚟嘅。replace 翻個名，係啦，轉翻個名嘅，調翻轉兩個名就得啦。係啦，transparent嗰個就應該係透明嘅，即係你 click 翻落去佢裏邊咧，嗰啲 cube 咧就應該會係啦，全部都 transparent。呢個 bottom full 呢個咧，裏邊啲 cube 咧就應該係 yellow。正常咪兩個。咁邊我第一個？正義咯。咩啊？啱。呢個未解下咗啦，呢個解咗。上面嗰個係解啦。folder 呢個解啦。係啦，咁啊，好，咁啊，我哋可以試下換轉佢啦。咁最後一步啦，就係出翻去啦嚇，撳翻呢個箭嘴啦，即係我哋頭先就喺呢個 MySkeleton Trans Effect 入邊就加咗喺右手啊嚇，你應該分到啦，係 Spine 1、2、3，係。嗱，你如果咁樣逐個撳你嫌麻煩咧，你可以撳住個 option 掣，跟住一撳咧佢就幫你開晒㗎啦，會一次過開晒。咁我就頭先加咗隻右手個 cube 度啦，咁你對翻係右手個 cube 度有啲
一紮嘅 effect 喺度啦嚇。好啦，咁跟住就你可以喺個頭度有加左手左腳啊、膝頭哥都可以加 effect 嘅，你中意就加落去啦嚇。好啦，咁加完晒之後咧，就撳翻呢個箭嘴出翻去，然後喺呢個 Human Body Tracking 度咧，我哋就將個機械人 Controller Robot 換咗做我哋嗰個 Skeleton Trans Effect， 換咗落去，係啦，咁我哋就完成啦，咁樣可以試下標出嚟睇下啦，咁啊撳翻 file 啦，標 settings 啦，改名啦，去翻 player settings 度改翻你個 app 個名，變做 T07啦。咁啊，下邊嗰啲嘢應該就唔使改㗎啦，佢自動幫你 update 咗到 T07。咁跟住就可以刪咗 project setting， 撳標，跟住開個新嘅標 folder 啦。你做咗身上面。係啦。搞咩啊？咁我睇下有冇 error 啦嚇。好，咁啊，因為頭先我先未 save 啦，因為我換咗呢個 My Skeleton， 即係將個 Controller Robot 轉咗到呢個未 save， 咁就 save 啦。係啦。好辛苦啊！咩料？你咁咩？我跟住一開就係。不教啊！咁嘅喎。好，咁啊係啦，標 complete success， 咁就應該標完㗎啦。咁咧啱啱我醒起咧除咗 effect 之外咧，我都想大家咧試多樣嘢，睇下係啦，等大家可以做出嚟嘅效果靚啲。好，咁啊加多樣嘢啦，大家後一步繼續做埋落去啦。咁就係咧喺個又係啦 trans effect 嗰度啦，咁我可能加另一隻手度啦。咁我就想加個咧咪你追多我哋進度，我哋好光大嘅效果啊！有係啦，咁我加喺右手個圈度啦。冷靜。好啦，冷靜啲啦。好啦，揀翻右手個圈，然後 add 一個 component， 跟住咧我哋嗰個叫做等陣先啊，wave。哦。咪等佢開晒相。點樣開啊？用 cam 反嘅。好。好，為咗我而家停咗呢個錄影先，咁我之後再加，我再加翻落去。